迎收睇收聽維多利亞講秘密 Victorious No Secret，我係 Cammy，Dion，我係葉姨，我係阿志。係啊，今日我哋有個靚女，我哋消失咗一個靚女，但係多咗一個靚女。哇！一嚟就已經咁客氣嘅，唉，係咯，好好喎。公關啊OK，Hannah 就要工作啦，今日就冇緣喺度參與我哋呢個靚女嘅聚會，好可惜啊！所以今日有另一個靚女，下次再嚟咯。係做嘉賓係阿 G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佢嗌咗我哋好耐，話好想上嚟啦，作為我哋嘅後輩啊嘛，係咪啊？上次係啦，我哋好耐就話想我哋俾機會佢啦，咁我哋今日終於都俾咗機會佢啦。我都好開心可以上嚟呢個 channel 學嘢咯。係啊，開心啲啊，同你講。唉，真係終於嗌到啦！不過我成功攞埋啲零食上嚟請大家食真係，好好食啊！呢個係我多謝你嘅朋友，多謝我嘅朋友喺加拿大翻嚟嘅朋友帶咗呢個開心果朱古力。咁我哋認識下阿 G 先咯，我估好啊好多人認識佢嘅啦，即係係我哋都了解但係下係啦，都有好多人都唔認識㗎，所以都講一講啦。咁我就係阿 G 啦，而家都係喺 ViuTV 度做緊。唉，范佩嘉，大家好其實你個啊！我想話由始至終我都唔知你個姓係點讀嘅。其實係讀唔番燒黃係係讀唔係係讀咩煩㗎。如果正音係讀煩啊，即係好煩嗰個煩，唔係飯咯。但係永遠都有人讀錯，包括我自己，我都係即係同人哋講姓咩，我都係講飯咯，所以就唔緊要啦。但係呢呢個班係 friend 嘅都係。都係 friend 嘅，都係 friend，所以係好多人，就算我叫范少皇，我都唔會特登講范少皇咁樣咯。范少皇，唔係即係我見到范少皇，我嗌佢我都係叫佢范少皇咁力王樣。喎，但係關係可能係冇啊，個關係就係都係同一個姓。我咁講翻點解我會識你哋啦？咁其實咧，可能大家都會知道，我之前咪有個美容院係曾經係股東咁樣嘅，咁而家已經係冇再做股東啦。咁我就係同呢位美女一齊係做股東嘅。唔係啊，我哋係 Poly 識㗎，係啦，係喎。咁你唔講嘅啱啱啱。啱醒起。咁阿 G 咧係我師姐嚟嘅，當年咁，但係我一直都誤會咗佢係讀室內設計啦，因為嗰陣時我就喺室內設計嗰度嘅高一 form 嘅同學度聽到就話佢班裡面有個女仔非常漂亮，咁我就經過個班房度我就及佢一眼啦，嗰陣時就及到見到阿 G 喺入邊啦，咁但係我唔知道嗰度原來唔係佢嘅班房，但係唔知點解佢喺 INT 嘅班房裡面出現咗，咁我就一直以為佢係讀 INT 嘅，但係其實佢係讀咩？ product，佢係阿 Jim 嘅師妹。係，我係讀 product design 嘅。點解我會喺嗰個班房出現？其實我都點解咧？我都唔記得。乜？但係嗰陣係周圍走噶嘛，其實都咁，但係我嗰陣時就係識佢，同埋有 say 個 hi，即係可能見到面，但係未即係同佢傾偈咯。係即係純粹係之後做嘢，有一次同佢做嘢，跟住就熟咗少少，跟住就約咗佢出嚟玩咁樣。係跟住就嗰陣時咁啱，其實係 Poly 嘅人開嘅嗰個生意就係，咁佢哋就話想揾個真係熟嘅人，咁我就諗起佢哋其實都識佢，因為阿 Jim 就話之前會同佢哋一齊出去飲嘢，咁我就話咁點解你哋唔揾阿 G 啊咁講，佢哋就話啊係喎，可以揾阿 G 喎，咁不如揾阿 G 傾下啦咁樣。咁就最尾我哋一齊做咗呢一個生意，短短3年，我哋兩個就同我做咗時間3年㗎都。係啊，都有3年㗎，唔經唔覺都有㗎。係疫情開始，跟住我哋兩個就同時間入股，同時間退股咁樣咯，係齊上齊落咗，上齊落咗。係啊，都 OK，我哋身邊人都有受惠到嘅。係咁好啦，我哋不如咁，我同阿 G 熟啲，咁我就不如我帶領大家問佢啲問題咯，好唔好？好啊！哇，小茶好嬲啊！帶領你哋啊！好啊，入行嘅經過啊，因為佢哋唔係好知你做過咩工啦，或者邊一份工你係最深刻咁樣。係咁咧我嘅入行經過，我諗可能好多人都以為我係拍網絡嘅短片先啦。咁但係其實咧，我以前係做記者嘅，我係做係啦，即係做一個《生果日報》嘅記者。幕前定幕後？我係幕後嚟㗎，因為我入到嗰間公司之後咧，我係負責寫娛樂嘅稿啦，就係即係嗰啲戰聲啊，
或者有啲標題咧，我係負責就係攞記者出去採訪嘅資料，跟住我就要抄跛啊，跟住係啦，base on 啲內容去 edit 一啲比較 eye catching 嘅題目啦，同埋內容啦咁樣。咁所以嗰陣咧，其實我算低調嘅，因為有時寫嗰啲新聞咧都會即係唔小心可能哇寫到會唔會太 juicy 啊咁樣，所以我都冇特別話自己做呢一行咁樣咯。咁我都做咗好耐，其實我入 media 呢一行先嘅。咁但係你哋見到我喺鏡頭前面嘅演出咧，就係因為我隔離 team 嘅同事係會拍下啲片啊咁樣，咁就會嗌埋我去幫下手，因為唔夠人。咁你有冇報道個天氣啊？我想問。報道個天氣就冇嘅，但係可能佢哋。我有之後好耐之後有扮過天氣先生咯，係啦，但係冇做過報天氣呢啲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係寫稿出身嘅咯，你可以話。如果你計呢份工都係幾難忘，因為係我嘅畢咗業之後，咁我讀 product design 㗎嘛，我無啦啦就入咗一個 media 嘅行業。我係乜都唔識嘅當時，咁就係咁樣學翻嚟啦，即係學點樣寫一啲 script 啊，然之後VO 嘅聲點用啊，跟住就係做咗都2-3年㗎，係咪估唔到咧？仲要個時間咧係下晝3點翻到凌晨1點咯。哇！咁黐線。因為要趕住第二日出啊啲新聞，所以我一定要翻呢個時間，係冇乜朋友啊呢個時間。即係你食個 lunch 我又唔想早起身啦，跟住夜晚又食唔到飯啦，又去唔到街買嘢咁樣咯。但係我翻咗都2-3年。咁你都捱到3年？係，我都覺得自己好犀利。儲好多錢喎。一定唔係啊，因為我應該都唔係好多。你知道做傳媒做記者嘅人工，即係你啱啱入行，仲要我唔係讀呢一科出身嘅話，其實個錢係勁少咯。最低工資咁樣咯，可能接近最低工資㗎啦，我覺得。嗰陣時係入行差唔多。係啊，即係萬零蚊萬頭㗎咋，即係個人工係。係啊，咁樣我都做咗2-3年。你係覺得好好玩，所以捱到落去定係咩咧？哇！我覺得做 media 呢行係有個魔力㗎喎，即係佢個魔力係唔知係魔力定魔咒啦。就係咧，因為佢每一日發生嘅事好多啊。你我一日寫3個新聞啦，即係嗰啲娛樂新聞，一日寫3條，我好快已經過咗成日。我就係每一日都對住唔同嘅嘢，跟住我就覺得啲時間過得好快，每一日都係啱啱好，我寫完就已經收工啦，我都冇時間諗其他嘢，所以就其實都幾難去抽翻出嚟咯。但係去到咁上下就覺得哇，都差唔多啦，即係做咗2-3年，就算我係乜都唔識入去，我要學嘅嘢都學晒啦咁樣，跟住就轉行咯。咁你就直接轉咗去啱 channel？唔係啊，未㗎，我係啊，中間我仲做咗好多唔同嘅行業，就係去咗一間講科技嘅平台，咁就自己寫稿啊，自己出埋鏡咁樣咯，即係再多咗一個工作，就係講 gadget 嘢嘅，都係 media。係咪即係類似一個網站會有係啊，介紹唔同 gadget 啊，嘅 product？係啊，但係嗰陣都幾大壓力㗎，因為你知 gadget 嘅嘢唔可以錯㗎嘛，資料上嘅嘢，所以就 check 到好緊咁樣，但係你自己又要 on camera 喎，所以其實要背好多嘢咯。係啊，勁驚咯，因為你一講錯一定鬧你咯。係啊。係啊，呢啲 gadget 嘅嘢嗰啲數字係完全唔可以錯㗎嘛。好驚。咁所以我都唔係做咗好耐啫，跟住之後先至再去啱 channel，先至係大家可能比較認識我多啲嘅時間咯。係啦。即係啱 channel 崛起咗，你係嗰期。都可以咁講啦，即係我覺得我係啱 channel 嘅時候係大家比較多人識我嘅時期咯。但係咧之前咧我都有玩過一個真人 show 嘅，我唔知你知唔知？我 ViuTV 嗰個係嗰個廣告女嗰個王。係第一次認識你。係啊，你有睇啊？我有竟然。睇啊你最中意邊個嘉賓啊？好似你用強權去逼佢。二 B 你可以照講噶喎，你最中意係邊個呀？其實因為我對嗰個，因為我咧喺嗰一個 show 入邊咧，我淨係記得2個人嘅啫，一個係阿 G 啦，因為佢最靚女啦。跟住咧，另外嗰個係有個我唔記得佢叫咩名，但係佢唔小心用個捲髮棒辣到人嗰個。唔小心用捲髮棒辣到人？唔係喎，係我同嗰陣我同 Jackie 係一齊俾個髮型師用捲髮器辣親個額頭喎，辣到甩皮喎。咁係咪就係佢同？係咪我同 Jackie 啊？就係
因為係我哋俾人辣親咯。係咁一次過辣親兩個。啊，好犀利㗎！嗰陣咧，因為我哋啱啱新人啊，即係素人去玩呢個比賽啊嘛，我哋嗰陣係唔敢出聲嘅，即係咧咁佢嗱分咗兩批人影相，即係影嗰啲好似參賽者啲，好似港姐嗰啲照片啦，跟住然之後要吹晒風咁樣 set 晒頭，咁佢哋有 sponsor 嘅，跟住咧咁當時咧嗰個髮型師咧就整我哋個夾我哋個前音啦，咁佢就用咗個 Tom 即係捲一碌咁樣嗰啲啦，跟住咁你知其實佢成碌都熱噶嘛，跟住佢就辣親咗我喎，即係已經甩咗皮啦。跟住咧我就同 Jackie 佢哋講，即係我啲組員講話，喂，你小心啲喎，因為我今朝俾人辣親咗喎，你哋自己總之就住啦咁樣啦。咁然之後咧我真係講完啦，跟住咁啱 Jackie 咧就係同一個髮型師，跟住佢就再辣親咯，同一個位咯。跟住我哋就搽咗，即係一齊搽咗個湯火膏，仲影咗相咁樣咯。我可以 send 翻張相俾你，即係個髮型師唔係我哋公司㗎，唔係啊，係啦，即係出邊嘅髮型師嚟嘅，冇錯。即係總之就係咁。咁當時我哋係一定唔發脾氣啦，因為如果只要我哋發脾氣，一定就會俾人講㗎啦嘛。即係就會攞嚟做題材，跟住就話我哋唔知會唔會話好麻煩啊呢樣嗰樣咁樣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冇講到出嚟嘅，但係我哋覺得好搞笑咯。即係佢個髮型師嗰陣仲同我講啦，佢話：你喐嚟喐去啊咁樣啦。佢話佢叫我唔好喐，即係佢係話係咯，你唔好喐嚟喐去，話小心即係係咯，咁樣會容易辣親咁樣。跟住但係我就覺得可能啦，即係可能係自己問題咁樣。但係當 Jackie 都辣親嘅時候，我就覺得應該唔關我哋事，即係一個就喐嚟喐去，我仲已經提咗佢哋叫佢哋小心啲㗎咯喎。咁佢都辣親，咁即係證明唔係好關我哋事咯。唔係正常夾緊個音，邊個會喐嚟喐去？係啊，同埋正常如果你夾呢個位咧，好少用 toms 噶嘛，即係你話夾個尾就話，即係如果你啲音好長，即係你用 toms 係應該嗰個 curve 係 for 呢啲位嘅啫。應該都拉得好前先至會。係啊。尾你應該有翻啲距離。係咯，咁樣咯，就係有單咁嘅嘢咯，係啊。其實我冇特登講出嚟，係之後有喺 story 度 post 過嗰張相咁樣咯，可能有咗燙傷膏。係啦，辣親咁樣。好恐怖！咁呢個節目你覺得點啊？好玩嘅，好好玩啊，同埋都幾開心嘅，因為真係識咗一班女仔啦。我會形容為即係當參加完呢啲真人 show 咧，好似經歷完一個好大嘅考驗咁樣，即係好似捱過咁樣咯，一齊，所以就會 friend 啲咯。係啊，到依家我哋都會成日都出嚟咁樣。但係我想講，我嗰陣個樣係腫好多咯。我而家回想翻，原來我係瘦咗好多啊！即係比起以前。係啊，我嗰陣成即係好似唔知點解，好似腫咗，俾人打腫咗咁樣。可能係啊，但係我啲 collagen 有啲唔好咯，個位生得即係。我明。即係腫到我自己都睇翻就可唔可以唔好咁啊咁樣。好啦，咁好啦，再問一問一個問題啦。咁入行以嚟咧，你有冇試過一啲最荒謬或者最超現實嘅工作環境啊？最荒謬同最超現實嘅工作環境啊！係監製超好咯，即係佢特登安排咗一個女仔嘅工作人員同我一齊瞓啊！即係佢陪我，唔使自己一個一間酒店房啊！係啊！哇！呢個都好恐怖，但係驚你節目嚟嘅，咁就有靈探嘅成分嘅。但係咧，我最驚嗰次咧就唔係拍呢一個節目咯，係之前我有一個節目叫做《姑媽突變神少女》咁樣啦。但係其實呢個節目係完全唔關事，因為即係好睇啦，當然即係就係講我哋遊山玩水嘅。不過咧玩開心嘅，但係咧我夜晚嘅時候係我自己俾鬼壓，然之後仲見到隻鬼咯。勁恐怖我想講，但係咧呢個 trip 最神奇嘅地方就係佢每一間酒店都有嘢嘅，每一間酒店都有鬼，唔特登嘅，唔係特登。總之每一間酒店都各有特色咯，即係各有不同嘅靈異事件咯。你可唔可以講下見到嗰個？
見到我講咗個最恐怖嗰個先啦，就係當我以為嗰啲咩即係之前我就係經歷過大約就係啲燈喺度斬下，跟住可能廁所燈無啦啦開咗啊，即係明明瞓覺嘅時候熄嘅，但係瞓醒嘅時候開咁樣啦。咁呢啲都算啦，即係你可以解釋為可能係真係咁啱電壓啊或者咩啫。咁但係咧一間我以為啊，終於都唔係嗰啲比較殘舊嘅酒店啦，係一間正常嘅酒店啦咁樣。咁嗰間酒店咧叫做 Hotel High 啦。即係 high 係 HI 個 high，即係佢係扮 Holiday Inn 嗰款咁樣啦。跟住然之後我見佢喂都正常啦，係 Hotel High 啊。跟住然之後我入到間房，佢個 setting 係都有啲有啲 cam 嘅，因為係兩張 king size 嘅雙人床拍埋一齊咁樣。咁我哋係一個人一間房咁樣嘅，即係平時出 trip 都多數都係，因為會休息得好啲啦。咁跟住咧，咁去到嗰間房咧，冇乜特別嘅，入到去咧，其實淨係個廁所嗰個花灑嘅位咧有啲壞壞地，咁但係即係可能你攝啲嘢入去咁頂翻住就得。如果唔係佢就會變咗好似無定向，跟住周圍飛咁樣啦。跟住嗱都冇乜嘢，然之後咧咁我去廁所啦，擺低啲嘢，跟住咧佢個嗰個掹紙巾嗰個位咧，佢無啦啦自己甩出嚟，跟住我都覺得算啦，咁應該係換紙巾嗰個人換得唔好啫，拍得唔實啫咁樣啦，跟住自己整翻啦。跟住到夜晚瞓覺喎，去到唔係冇甩到啦，沖涼都正常嘅。跟住去到真係瞓啦，然之後我嗰陣應該都好攰啦，3-4點左右啦。跟住嗱，我哋可唔可以扮啲係我個枕頭啊？即係我係瞓咗其中一張嘅雙人床，咁我就攞埋隔離嗰兩張雙人床拍埋一齊，冇罅嘅中間。跟住咁我淨係瞓一張嘅啫嘛。跟住咧我就攞咗隔離張床個枕頭咁樣攝咗喺呢邊個床頭度啦。咁因為我驚自己撞親個頭，跟住我就咁樣瞓啦。跟住然之後瞓下咧，我喐唔到喎。咁你知即係咁樣棘住咗啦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就打側瞓啊！你係我側睡咁樣，跟住我隻手係咁樣放住咁樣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咁我無啦喐唔到啦。咁啲人話俾鬼仔一定要講粗口噶嘛。咁我就內心定係唔知，我喺嗰個情況就不停已經講粗口。國語定還是廣東話？廣東話。廣東話。講咩語言？廣東話。係啦，跟住我超嬲，因為真係經歷咗咁多間酒店，全部都有嘢啊嘛。跟住然之後仲要去到呢一間啦。我已經係嗰陣係拍攝嘅尾幾日嚟㗎啦，跟住我已經覺得好攰，跟住我大約就係個意思就係我已經好攰啦，你唔好搞我啦，係啊，我知道你好慘，但係我都好慘㗎嘛，咁樣即係大約 send 呢啲 message 俾佢咁樣啦，跟住到我真係咁講粗我就咁樣啦，跟住然之後我好似喐到咯喎，攞翻個視線啦，坐咗喺度咁樣，咁係兩張雙人床嚟㗎嘛，然之後咧咁我起咗身。跟住我望去我嘅左邊，即係我瞓右邊嗰張床嘅。因為我一望去左邊，我見到一個女人蹦咗喺度咯。Oh my god！但係佢唔係望住我嘅，好彩。我想問下你係好實在地見到嗰個女人成個 shape，定係一個見唔見到樣？我見到佢成個 shape。Oh my god！超恐怖，唔係佢，因為佢係向我唔知佢向邊度望，因為佢係成個貞子咁樣嘅，着白色袍嘅，但係佢唔係長頭髮嘅，佢即唔係貞子咁長頭髮啦，係好似葉姨呢個長度嘅頭髮。我係好記得唔知點解，但係黑色嘅佢啲頭髮，跟住佢唔係好長啫。係啦，但係咧我係睇唔到佢樣，因為佢當時咧超恐怖。我想講佢個 pose 咧，佢唔係瞓喺度，唔係挨喺度啦，佢係打斜僵硬咁樣蹦喺度咯。即係我要示範下佢咁樣，即係咁樣啊！但係佢勁驚，我想講，跟住我係反應唔切啦，因為我咁樣一擰轉嚟，我見到啊嘛，跟住咧我即刻講粗口咁樣啦，跟住咁樣啦，即係好似想打走佢咁樣，跟住然之後我見到佢下一個畫面咧就係佢企咗喺床尾喎。跟住我唔知邊度揾咗一個消毒噴，我就喺度噴佢咁樣。消毒噴係咩環節嚟嘅？我唔知，因為我嗰陣已經崩潰咗啦。係啊，因為係啊，我都唔知喺邊度揾個消毒噴出嚟。跟住消毒噴係咩諗法？我唔知道啊。跟住我嗰陣已經係黐咗線啦，跟住就係咁噴佢啦。跟住咧我就大約見到佢個樣好似好猙獰咁樣，跟住就消失咗喎。跟住然之後噴係 work 嘅。
我唔知可唔可以咁講，因為個回魂夜要加消毒噴噴。呢件事嘅後續係其實咧，我之後有聽翻啲師傅講話，即係如果你酒精係陽氣好重嘅，都有啲用嘅。但係個問題係嗰陣我係好啦，佢消失咗啦，跟住我下一個畫面係我好似跌緊落一個山崖咁，跟住我嚇醒咗，即係我都可以話。你可以話係一個夢，但係個夢咧係同我間房一模一樣，而且係其實我現實係冇消毒噴噴嘅，我唔知點樣諗到出嚟，跟住咁樣啦。但係咧，我翻到香港我超驚，我即刻拜關帝啦，去關帝廟嗰度拜拜啦，跟住問埋啲師傅係發生咩事咁樣，跟住佢就話其實如果你個夢境咧係同你個現實一模一樣嘅話咧，即係嗰個空間係有嘢咯。即係只係你到底係咪喺個現實見到佢，或者即係你咁啱可能嗰個叫做夢境，你係見到，即係其實嗰度係一定有嘢咯。但係我覺得會唔會嗰個台灣嘅製片係特登，即係可能本身因為你哋已經係一個靈探節目，唔係靈探節目啊！呢個係係啊，遊山門係啊，遊山門水節。你哋可以 search 翻，最好笑係嗰間酒店係台灣10大猛鬼酒店之後喺台中嘅。跟住我心諗，喂，講聲都好啊，等我帶個平安符又好，乜都好啊，乜都冇啊嗰陣，因為我之前我唔係嗰啲體質啊嘛。然後我係第一次遇到咁樣啦。但係我想話咧，即係你啱啱咪話咧，如果夢見同一個畫面，即係你如果即係你啱啱咪話個師傅話，如果個夢見係同一個畫面，然後係即係個地方唔乾淨嘅都係。但我有陣時太攰嘅話咧，我都會發夢係自己間房入邊嗰啲情景嚟㗎，即係。但係唔恐怖嘅。咁你當時係咪都係瞓喺張床上面一模一樣？但係係類似嗰啲第二日要拍嘢但我遲到咁樣嗰啲咯，即係壓力大啫，係壓力大，嗰啲壓力大。咁應該嗰個係你間房入邊充滿。係，但係你冇見到嗰啲嘢啊嘛。冇㗎，純粹係我起唔到身啦，即係譬如我原來6點要 morning call，因為第日要拍嘢，但我起身已經8點啦，撲街啦咁樣。我都會㗎。係，咁呢啲應該冇嘢，即係你我諗佢嗰個 definition 今朝都已經係啦。即係拍翻自己間房，即係發翻自己間房。因為我好常發夢咧，係發一啲好真實嘅夢，但係好短嘅，跟住好經常性就係起身嗰下咯，即係可能一起身，跟住你慣咗就可能睇電話幾多點咁樣，跟住我今朝就係起身睇電話，跟住已經1點咁樣啦，跟住但係我醒，即係真係再扎醒，真係醒咗睇電話，其實係9點咁樣咯。即係你遲到嘅意思。自己做咗其實早咗，佢以為自己遲咗。我以為自己遲咗好多。即係所以就嚇醒咗。係啊。我諗如果呢啲夢係淨係見翻嗰件事係點，但係唔係見到有鬼喺度，應該就係冇鬼咯。我覺得你即係我諗係喺嗰個同一個環境有見到嗰隻嘢先至係有咯。我估啊，但係我唔肯定啊，大家可以問翻相熟嘅師傅。哇！但我都想分享一個我係 LA 撞鬼。咁跟住咧，咁癲，因為咁啱講緊撞鬼啦。嗰陣時好多年前咧，我同我妹同我嗰陣時我妹嘅男朋友去 LA 啦，咁佢住 Airbnb 啦，跟住我哋嗰間房咧係一間大睡房啦，然後咧個廁所喺間睡房入邊，咁嗰間睡房咧係有2張床嘅。我哋咧係我瞓一張床啦，咁佢嗰陣時同佢男朋友瞓一張床啦，跟住有一下咧係其實咧一入到去嘅時候咧，我哋沖涼都已經覺得唔係好自在，即係覺得好凍啊，同埋你已經覺得不如你陪我一齊沖涼啦，就會叫我妹，跟住我妹又會叫我咁樣啦，跟住咧同埋咧佢有一個佢行入去廁所嘅時候咧，佢中間咧係一個 closet 嚟嘅，即係好似 Sex and the City 嘅 closet 啦，但係咧佢係一個咧對鏡嘅 closet，即係有個時空隧道喺度咁樣。跟住你覺得哇好驚咁樣啊，即係有個隧道喺度咁樣啦。跟住咧有一下我哋瞓到3、4點咁樣啦，我咧係聽到開水喉聲，跟住咧我扎醒咗，跟住一扎醒嗰下咧閂咗水喉，即係我係聽到開水喉聲，所以一扎醒啊嘛。但一醒嗰下你係聽到閂水喉，跟住我嗰下我係同我妹對望咯，即係喺間房入邊肯定，因為我張床就係同佢張床咁近啦，跟住我嗰下係。跟住我咁啱佢都係聽到啦，跟住我就係同佢咁樣咯。哇！咁嗰個開水嗰個位係要撳，即係一定係要用力先開到。我即係開關，哇！我都試過一次咯，但係我唔 sure 係咪就我喺波蘭。我本身要喺波蘭去完旅行，我要搭翻飛機去 Copenhagen，但係點知班機 connect 唔到，咁我哋就要
航空公司俾咗一間附近機場嘅3星酒店我哋，咁我就同一個女仔 friend 去啦。咁嗰陣時，唔知係咪因為集中營咧，我去咗集中營嗰啲啦，跟住成個人已經 V V 暈暈咁樣啦，跟住我已經覺得有啲驚咁樣啦。跟住點知我沖涼嘅時候，個廁所係勁古怪，好大嘅一個正方形，純粹凹咗一個好細嘅位置係沖涼，跟住就係塊鏡望住晒咁大嘅一個正方形空間，係白燈瓷磚咁樣啦。跟住我到沖涼嘅時候咧，用我好熱嘅水啦，我 feel 到後尾枕好涼咯，我就明你嗰個好凍好凍，跟住我不斷攞啲水淋佢啦，係凍喎，好涼。跟住我已經心諗shit 好驚添，跟住我整特登唔諗啦，跟住我特登唔望塊鏡啦，沖完涼之後就開始唔好望塊鏡喺度換衫咁樣啦，跟住我就出到去啦，咁我就已經話瞓覺啦，今日唔好熄燈瞓啦，跟住我 friend 都好啊咁樣，因為我哋第二朝都其實好早要出門口啦，咁樣，跟住我哋就即刻瞓覺啦，跟住我記得我係瞓到5-6點啦，朝早我無啦啦聽到啪一聲，跟住係冷氣熄咗咯。但係我個冷氣係扭掣好舊嗰隻冷氣，跟住我就即刻喺個被竇度突咗出嚟啦，跟住就睄一睄嗰個冷氣啦，佢寫住 off。係咪 timer 啊？我就係我內心就係諗咁樣諗咯，即係我就諗係 timer，跟住我就好驚咧，但係我就伸咗隻手出就安翻咁樣啦，跟住我就好驚咧，我就匿咗個被竇裏面啦，跟住諗咗好多嘢啦。諗我成個人生啊，跟住之後隔咗一陣之後，睇電話，跟住我就即刻拍聲我 friend，不如走咯，我哋去機場，反正都。其實 timer 嗰個 on off 係應該唔會 on off 嘅，timer 佢應該自動斷電嘅。係㗎，好癲喎！如果係咁，好驚啊！因為我即刻就話起身啦，夠鐘去機場啦，我哋走啦咁樣，因為我哋6點，其實7-8點機嘅，所以我哋都話早啲走咁樣。同埋一間酒店就係超恐怖，即係佢係連個電視，即係講係18年去嘅我。佢連個電視都係大牛龜咁嘅電視啦，然之後成個嗰間嘢係啲木好舊嘅木，跟住間房係好細，但唔知個廁所好大。嗰次應該已經係我最近，跟住我好驚，我好唔敢自己一個人住酒店我都。但係我發覺如果遇到啲咁嘅 case 嘅時候，其實都冇人幫到你，你明唔明？講粗口咯，唯有。我有試過一次係同阿 G 嗰個好似，我有一次係喺英國，跟住我去咗一個。我唔記得咗咩地方啦。咁我同我朋友係同一間酒店房，咁係2張床嘅，即係都係2張雙人床，但係分開嘅。咁我就係有少少俾鬼責咁樣，但係我嗰陣時就覺得都係似發夢，因為佢就係前一段咧就係我喺度瞓緊覺啦，跟住我突然之間就醒咗，跟住我喐唔到，然之後咧就有一隻嘢，但係佢又唔算好人形，有少少怪物嘅，我就見到佢喺我床尾度爬緊上嚟。跟住然之後咧，跟住我就完全喐唔到，又講唔到嘢啦。跟住我就好驚好驚。跟住咧，佢隔咗一陣咧，我就會開始可以喐少少。跟住我就望過隔離床，我就見到我朋友仲係瞓咗喺度嘅。即係佢仲瞓得好冧嘅。係啦，跟住然之後，但係我喐嘅時候咧，嗰隻嘢就會唔喐咯，佢就會停咗喺嗰個位。跟住然之後到我唔喐得嘅時候，佢就會繼續向上爬。跟住然之後我就好驚好驚。咁你咪要不停喐咯？你係咁喐，係咁喐，係咁喐到啊，因為係喎，即係佢會。隔住俾我喐，係啊，但係類似係咁樣啦。跟住係個咩紅綠燈啊，1、2、3。跟住去到最後就係突然之間有一下就好似變咗發夢咁樣，跟住我就可以逃離咗，跑走咗出舊間房。因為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個新海誠嘅《追逐繁星的孩子》啦。跟住佢最尾咪會有一紮怪物追住佢哋跑嘅。跟住我後尾睇完呢個動畫之後咧，我就醒起當時。嗰啲怪物突然之間有好多隻喺個酒店走廊嗰度追住我跑，嗰啲怪物就係好似嗰個形狀咯。跟住但係後尾就變咗一個噩夢咁樣，我就突然間扎醒咗就冇啦咁。噩夢 OK 咯，好過係。但係因為佢啱啱講話，如果發夢，如果你嗰個環境係一模一樣嘅話，就即係證明嗰個空間有嘢。啲嘢令到我哋2個而家好清醒啊！因為我哋真係有少少嘢，可能係。唔係啩？但我想問下咧，其實拍靈探節目嗰啲係咪反而係你驚唔驚嘅？驚啊都，但係科山嘢你吹木同笛喎。係啊，我最驚係咧，因為嗰一集我都幾癲嘅。佢哋話咩準備咗件紅色衫俾我扮紅衣小女孩咁樣，但係咧嗰件紅色衫係真係厲鬼嗰隻鮮紅色。我想講紅衣小女孩嗰件衫都冇我着嗰件咁紅，即係紅衣小女孩嗰真係啊，真係 pink。嚟嘅啫，佢人哋如果佢撞到你嘅話，都要讓一讓。係你 exactly 紅衣小女真係，我想講好招搖嗰隻紅色真係厲鬼紅，但係紅衣小女孩你 search 翻佢其實係只係着桃紅色比較 shocking pink 嚟嘅啫，跟住我就見到件衫桃紅小女孩。
咁都算係紅色啊嘛，所以驚啦！你勁過佢喎而家。我驚我自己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因為咧係我應該咁講，係隨團嘅人好驚我，因為佢哋見到我真係厲鬼咁樣，我啲頭髮又長啦，跟住着鮮紅色 one piece 喎，即係精子嗰隻，但係變咗鮮紅色。跟住我自己見唔到自己噶嘛，但係點解咁驚咧？因為佢哋話要 take 翻啲 shot 咧，係我自己要行山。即係佢哋想模擬翻好似紅衣小女孩嗰啲情景咁樣啦，跟住就佢哋喺離遠 Y shot 拍過嚟喎，即係我喺條山路嗰度自己要行一段路啊，好遠嘅時候係啊行，佢要行一段路，係係啊，跟住我係哇，我勁驚，我一路行又係喺度背主禱文啊，即係我唔在天上的父啊，願人皆尊父名為聖咁樣啦，跟住就係咁。冇錯，但係我係就算無論我望邊度咧，總之我見到自己啲手影啊、腳影我都勁驚咯，因為就係紅色咁樣啦。跟住我就哇，好唔容易過咗嗰個 shot 啦，冇乜嘢。跟住然之後佢哋叫我吹牧童笛咯，即係我好彩。荒山野嶺吹牧童笛。係啊，跟住咧我就因為我太驚啦，都有少少。跟住我係吹咗鐵達尼號嘅走音版，跟住。因為我真係好驚啊！部走音版都唔係唔驚㗎喎，其實都驚嘅，都驚嘅，好笑。係啦。鐵達尼號嗰首 My Heart Will Go On，驚啊！驚啊！因鐵達為尼號本身都死晒喎。好好笑喎！鐵達尼號走音版。首歌走音你就想笑㗎咯如果我吹到走音就驚咯，唔係就唔驚咯。如果唔走音就會好驚。覺得自己一定唔走音，點知佢後尾走咗音你就驚，我寧願吹到佢好走音。係啦，跟住最後就係變咗咁樣啦。同埋我嗰一集係拍到最驚嘅第二個情況咧，就係我要着住嗰件衫玩公園嘅設施啊！ Oh my god！即係我要垂滑梯啊，跟住哇！即係我成日覺得好似有人同緊我一齊玩咁樣，你明唔明啊？好恐怖啊！真係，即係佢哋因為真係我一個人要玩，咁佢哋就要拍我自己一個人玩噶嘛。跟住我玩緊嘅所有設施，我都覺得好似有人望住我啊，跟住有人同我一齊玩咁樣咯。但係你係睇冇 feel 到任何嘢嘅。我係個心係咁諗咯，我係唔同埋嗰個狀態，你都唔敢周圍望啦。係啊，同埋咧有一集又係超驚嘅。就係佢話要對住塊鏡，跟住點起一個洋燭啦，跟住要批評㗎，呢啲唔可以哦，係啊，見到你可以斷真命天子，我係批斷咗啊！但係我想講，我唔係特登批斷啦，一定，因為我嗰個廁所咧，即係我哋去拍嗰塊鏡嗰個位咧，係一個好猛鬼嘅地方。點解咁猛鬼咧？因為佢曾經有2個人喺同一個地方24小時之內上吊，跟住自殺。跟住然之後嗰個廁所雖然係已經重建咗啦，但係就係 exactly 嗰個位咯，即係好邪㗎。即係佢一個人自殺完係好似唔知着某一隻顏色嘅衫，然之後咧24小時之內，即係個警察已經查緊案，有晒封鎖線。跟住嗰個第2個自殺嗰人係再入翻去同一個廁所，再着同一件衫吊頸死咯。跟住。係啦，跟住我就要喺嗰個地方度批蘋果，咁佢哋就話如果咧你批嗰個蘋果咧中間斷咗嘅話，你就會見到有嘢。跟住然之後我批下啦，因為咧其實我細個係即係成日幫屋企人批蘋果嘅，所以我對於自己批蘋果嘅技術都好有信心啦。咁同埋我係特登已經批厚啲㗎啦，即係等佢冇咁容易斷開咁樣啦。但係我批到中間咧，我 feel 到無啦啦隻手跣咗一下走咯。跟住就斷咗啦，跟住我係嚇到自己大叫，但係 touch wood 我係冇見到啲咩嘅。不過咧，我又係迎住喎，即係我迎住塊鏡嘅左上角有嘢望住我咁樣啦。跟住咧拍完嗰一拍，我就問，因為我哋隨團有個道教嘅師傅，即係跟住我哋嘅，即係睇下我哋會有啲咩事啊咁樣。跟住我就問佢啦，話其實咧，我頭先批蘋果嘅時候，我見到塊鏡左上角好似有人望住我咁，係咪有嘢？跟住話係啊，佢一直喺你呢度啊咁樣。跟住我係哇，跟住我好彩我嗰陣冇問你啫。咁同埋咧，因為我哋去嗰度之前，即係我同鬼王去嗰個地方之前咧，嗰度我哋有啲工作人員係
係敏感體質嚟嘅，跟住佢話已經喺嗰個位咧，佢話喺度嘔啊，同埋師傅係有擲個聖杯問好唔好繼續喺嗰度拍，跟住佢就話唔好嘅，即係佢個繼續拍，喂個繼續拍唔係啊，即係我哋拍完嗰 part 就走咯，我哋之後又諗過繼續喺嗰度再拍埋其他嘢，跟住佢哋都話唔好咯咁樣咯，即係佢擲嗰個聖杯就話唔好喺嗰度繼續啦咁樣，跟住我哋就去咗第二個位，跟住我先知道原來佢哋之前已經喺度嘔啊，跟住又頭痛啊咁樣。但係我哋去到就即係仲係可以做埋嗰個儀式，跟住先走咯。咁你係咪敏感體質啊？佢唔我唔應該唔算啦，即係我有少少凝住，我咪話好似有人望住我咁樣嘅。咁但係我唔 exactly 真係見到咯，但係我 feel 到嗰度有咯，所以我諗我唔算好敏感嘅體質，係可能真係佢太猛，所以我先會 feel 到。同埋我覺得你都算大膽，即係你唔算話好驚，係你唔算好驚。我已經好驚噶咯，但係唔係可以點啫？咁你拍緊嘢，你一定要完成埋噶我嘛。都冇會推咗呢個 job，我就會同佢講 sorry 啊，真係做唔到。但係你拍緊噶咯喎嗰陣。走啊，拍我嬲啦。我諗佢聽到係靈異節目，佢就已經推啦。啊唔使啦，揾我啦，拜拜好多。次唔使啦，都多謝你啦，拜拜。都唔得啦， 200萬電講真係有個底線嘅做400萬人。咁樣都唔我得啊。着泳衣啦，不如。真㗎。我得啊，我覺得靈我好異節目驚㗎咋 OK 喎，但係如果你叫我同一隻雞共處咁唔得咯，乜都唔好做啦咁，唔做啦，唔做啦。直接客戶喎直接躺平咯。客戶，客戶俾錢你喎，客戶叫你拍靈異節目啊，係咯，佢 sponsor 我係影嗰個定還是我係被影嗰個？唔關事㗎。我彈一個咯。我 crew OK，你 crew 就唔驚啦咩？係 crew 咁多人，同埋楊健好盛喎，黐住嗰啲猛男。但係你無論咁你唔係係㗎，你唔係啊你邊出面都一樣㗎喎。我哋 mini crew 嚟嘅啫喎，其實即係唔我喺對面山影喎。係啊，你自己一個影過嚟，客戶話你係 mini crew 啊，今次係啊， 4個人去拍。咁我會揀3個大漢一齊去咯，跟住就會唔係拍我咯，但係我就話我可以影俾佢影呢張錫咗 print 啖咁樣咯，又係。哇唔得啊！啱啱太驚啦，我哋而家要 cut 一 cut。我哋不如休息一下先。我哋呢一集暫時暫停一下。阿 G，不如我哋玩嗰個快問快答。好啊有，啲咩想問我哋？OK，眯埋眼先。等我諗一諗先，我頭先諗咗一題。 OK，你隨便問啦。你問係完之後，你問完之後你數1、2、3，跟住就指，跟住我哋就擘大眼。如果你哋喺間酒店入邊有一隻厲鬼出嚟要捉走你哋其中一個，你哋會覺得係邊個？1、2、3。點解咧？點解係你咧？住你都要煮喎。啊，我都要指啊！我都要指啊！阿住你都要我會覺得住啊。係葉衣喎。我指葉衣，阿 G 指葉衣，Dion 指 Dion，葉衣指 Dion。係因為通常你冇聽過人哋講咩，你會吸最驚引啲咩，你就恐懼啲咩。嚇。我有時都會覺得特登講得自己唔驚，我就唔驚我。咁如果嗰隻厲鬼係一個好靚仔嘅猛男嚟嘅，但係只不過佢不幸過世，但係佢真係好靚仔喎，即係但係佢係鬼嚟嘅，咁你覺得點？要睇下佢咩形態出現咯。佢人形嚟嘅，但係鬼嚟嘅。如果好似以前有套戲咧，叫做9個女仔一隻鬼， Edison 呢啲鬼仔我就 OK 咯， O K。鬼仔我就 OK 咯，但係點解葉衣指 Dion 咧？因為我就係覺得佢最驚，我通常最驚就最容易俾人。即係我而家話我即係如果遲啲我係錢就會嚟啦。即係如果我係一個鬼嘅話，咁我都會，收咗最驚嗰個。我唔會收，即係你會我覺得好想嚇最驚嗰個整蠱佢喎。你特登嚇佢啊！知點解阿 G 會指葉衣咧咁？因為我覺得葉衣好淡定啊，即係如果我係隻鬼咧，我就要即係同你係唔佢商量驚啊嘛？唔係啊，你係唔驚，我就係想搞到你驚咁樣咯。我指葉衣係因為我覺得葉衣陰氣最重咧，咁係入邊。但佢額頭最大喎，我覺得葉衣陰氣最重，係咩陰陽怪氣最。跟住我覺得陰陽怪氣如果一隻唔係咁樣形鬼咧，佢要我諗得好遠啊！即係我覺得如果一隻鬼咧，佢捉鬼係佢想強壯自己團隊。係。咁我覺得如果佢捉葉衣就可以強壯到自己團隊。即係我加入啊！係啦，呢件事佢可以加哦入，可以捉更多鬼入去咯。即係佢就係強壯到自己嘅陰陽怪氣團隊咁樣。但佢額頭大，其實佢原來咁樣陽氣好盛㗎。係啊我。陽氣幾就係因為佢其實我都敏感嗰個體質。係係啊，就係因為我覺得佢就係因為太鎮定啦，所有嘢都好似冇乜 feel 啊，是但啦咁樣啊嘛。跟住我就係好想睇下你會唔會真係驚，我越驚個樣會越鎮定，哦因為開始驚到因為呆咗已經嚇到呆咗。係
真係會啊。好，呢集就咁啦。就係咁大家記得有咩想同我哋講咧，可以comment 俾我哋啦。跟住有啲咩信想寫俾我哋咧，可以 Google Form 寫俾我哋啦。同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，因為我哋又係唔知點解而家越嚟越懶，同埋越嚟越忙啦。如果大家想冇懶，冇懶如果忙大家啫，想第一時間冇睇到懶我哋嘅片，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，咁就可以第一時間睇到。咁同埋可以Instagram follow 我哋啦，同埋 comment。同埋我哋今集咧要多謝兩個幫手啦，咁佢哋啊喺度係啊幫我哋整咗一個聲啦，同埋整咗啲燈啦，就好似好有氣氛啦。我覺得係有下 feel 次唔到知仲整唔整到㗎啦，咁就 OK。咁好啦，多謝你哋兩佢會幫我哋整4集，位阿叫晒嚟4集。耶，耶！陣間再講，拜。拜拜。